Hello，大家好，我哋又翻嚟啦。OK，今次咧見到咧又係錄影啦，因為咧都係唔喺香港啊，亦都係比較忙啲咁樣。咁所以今日咧就錄影咗先啦。咁啊，少師妹亦都係個時間夾唔啱啦，所以又係我自己一個人。OK，咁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咁好啦，咁喺開始之前咧，就係亦都係 share 啦、點讚啦、訂閱分享啦，同埋咧就呢一個位置嘅。OK，好咁樣，咁就開始就講翻個 topic 啦。今日個 topic 咧就係前世今生嚇咁樣，咁就講起前世今生啦，好多人都會問，喂，點樣？我前世點樣啊？我點樣可以睇到前世啊？或者啲查三世書啊，好多呢個問題，因為都有啲朋友都問我嘅，喂，你哋法科有冇幫人睇前世啊？點樣追啊？呢樣嘢，咁我就講翻我自己，即係我哋自己嗰度啦，即係戴翻頭盔先，就唔係話翻其他嘅各方面嘅師傅啊，各方面教派嘅，可能各師各法啦。咁我哋呢度就唔興再查翻前世嘅，因為其實問翻前世咧，通常都係有啲問題啦，出咗事啦，或者有啲業障。咁我哋就淨係知道前世，你身上有啲業喎，係前世或者累世帶過嚟嘅咁樣，咁就要將佢化咗啦，或者係點樣做功德啊、念經啊、許願啊，希望將呢個業障咧消除嘅，就唔好帶俾你有啲任何嘅病痛啊，或者啲唔好嘅嘢嘅咁樣。咁我就通常咁同翻啲朋友講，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話唔係喎，我都想知道前世發生咩事。咁我通常我都會同翻佢講嘅，其實前世已經過咗啦，同你冇任何關係啦。咁你如果再去追問翻前世，其實你係想點咧？有啲人係出於好奇，即係好奇心過都有啦。咁想睇下自己前世啲乜嘢啦，前世究竟做過咩事啦咁樣。咁有啲就可能係今世有啲唔係咁順意嘅嘢啦，就想睇翻前世究竟點解咁，有啲咩可以補救通常都係呢兩樣嘢多嘅啫。但係我哋就通常就唔會話睇翻前世做過啲乜嘢嘅咁主要就係你喺前一世所做嘅嘢已經係完咗啦，咁無謂再牽涉翻之前嘅嘢。如果你喺今世睇翻你前世嘅嘢，你唔多唔少都有啲私心啊，有少少即係人嘅實會有啲私心噶啦，希望知道前世嘅時候，你害死咗個人，今世嗰人可能轉世咗之後，佢會係你邊個咧？咁樣即係有啲人，我見過有啲 case 就係佢今世同個老婆一齊，但係佢就走去問翻啲前世嘅嘢，原來發覺前世佢上一世或者可能再上一世，佢老婆係佢之前嘅一個俾佢害嘅人，咁今世係要翻嚟揾翻佢去攞翻一啲嘢，咁。因為佢去問呢樣嘢，就係覺得點解佢呢個老婆成日黑住佢啦，成日鬧佢啦，成日對佢唔好咧，但係佢哋對佢好好，即係咪前世欠佢咧？好多人都問噶啦，咁咧就係追問翻呢樣嘢。咁佢知道咗之後，當佢即係翻嚟呢個現世嘅時候，佢開始有種憎恨嘅性嘅感覺，就覺得喂，我前世真係欠你咧，我真係還翻俾你咩？咁繼而之後就發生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嘅。呢一個喺一啲朋友嘅口中聽翻嚟嘅一啲 story，咁所以我覺得前世嘅嘢其實唔好再追問啦，真係活在當下係最重要嘅。當你知道嘅時候，又如何咧？咁樣，如果係有啲師傅幫你問到你累世帶咗啲業翻嚟嘅，你要化解，你要消除嘅，你要化咗佢咯。咁有啲嘢你係唔知道，俾你知道更加好嘅。即係可能個師傅有啲師傅係會知道點解你今世你身邊嘅人兜兜轉轉又好又唔好，究竟係啲咩事？咁亦都有好多都唔會同你講翻呢個問題。咁我覺得唔知係比較之好。如果唔係，你將上一世已經有啲嘢打咗過嚟呢一度啦，你再將上一世嘅仇恨加諸落呢度，咁你唔可以完咗嗰一個我哋叫做業報嘅話咧，你又再拖落下一世，佢哋層層疊就越積越厚，咁變咗到時你想再去化解，你就變咗好麻煩。
呢一樣，咁我哋都唔會去追問呢一樣所謂嘅前世啊或者下世嘅嘢嘅。咁你喺西方世界信唔信有輪迴呢樣嘢咧？其實喺如果你話喺基督教、天主教或者伊斯蘭教嘅話啦，咁佢哋都冇講呢一樣嘢。咁但係喺最早嘅埃及啦，有提到呢個輪迴呢樣嘢嘅，佢相信人死咗之後啦都會轉世。咁喺轉世嘅時候啦，就由係法老王啦，佢未轉世之前啦，佢都要準備好多嘢。當佢轉世咗之後，佢會用翻個同一個身份出現翻喺下一世嘅呢個生命體裏邊嘅。咁其實就同我哋東南亞嘅呢個輪迴學説係好相似嘅，好相似嘅。咁但係其實西方唔宗教上係冇啦，但係有好多案例都有講到呢個前世今生嘅嘢嘅。咁例如你哋有時候睇 YouTube 啦，都話呢個係咩祭司轉世，呢一個之前可能佢係一個德國人，咁今次轉世咧，可能就去咗英國咁樣。咁我亦都有帶團都係撞過一個類似咁樣嘅，就係好耐之前帶團啦。咁去到呢個Cyprus 塞浦路斯，咁就一個女人就同佢講話，佢之前係喺呢度生活過嘅，講緊係幾百年前，佢喺呢度嘅裏邊一個古堡裏邊嘅一個工人咁樣嘅，但係佢講得頭頭是道喎，佢同我講翻佢喺呢度成日生活啦，我以前喺度打工啊咁樣，咁我又問佢你係點知咧？佢話佢係之前唔知嘅，係嚟到呢度參觀嘅時候咧，就勾翻好多記憶，咁佢就覺得好奇怪，即係佢因為我嗰個古堡去過，咁佢又問我喂，前邊行係咪咁嘅房間有呢啲嘢？即係佢會講翻成個古堡行嘅時候，去到邊間房有啲咩嘢，但係我哋未去㗎，即係未行㗎。佢同我講翻，我話係啊，你好似嚟過咁樣。咁佢就話我嚟到呢度就落車嘅時候就已經覺得好熟嘅感覺啦。當佢一路行一路行咧，佢就覺得好順理成章。曾經好似喺度住喎咁樣，而我哋入到裏邊買咗飛等候嗰個大廳嘅時候咧，佢嗰個感覺仲強烈，就好多嘢可以塞翻落個腦度啊，或者個腦度開翻睇翻記憶。但係佢又唔係好驚喎，佢都相信有輪迴學説嘅，但係佢就覺得幾有趣，佢又問翻我，印證翻究竟係咪咁樣咧？呢一個古堡裏邊嘅房間啊結構咧？咁就我同佢講翻啦，咁佢就話佢曾經喺度生活過，亦都開始隱隱約約開始記得翻佢喺度做過啲乜嘢啦。咁喺成個參觀過程嗰度啦，佢好細心、好留意去睇翻我哋每一個喺古堡裏邊嘅參觀嘅地方，每一個細節。甚至乎我見到佢有少少眼泛淚光嘅感覺，咁曾經唔知喺度發生過啲咩事啦。我哋參觀完之後出翻嚟之後咧，開始離開古堡咧，上翻車嘅時候咧，我哋翻到酒店，咁我都即係問翻佢啦，點樣啊咁樣？佢話好奇怪喎，當我離開咗間古堡之後咧，其實佢有開始個記憶咧開始朦朦朧朧啦。翻到酒店之後咧，佢係開始唔記得咗啲嘢啦，但係佢係知道佢。應該點講？似係一個人發夢。當你醒咗嘅時候，你好短暫記憶翻你個夢境裏邊有啲咩嘅。當你可能過咗個下晝之後，你問翻佢，頭先嘅發嗰個夢係點咧？佢已經開始唔係好記得啦。佢就似呢種感覺啦。但係佢係肯定係前世係喺呢個古堡裏生活過嘅。咁佢話佢行嘅時候睇嗰個時間嘅時候，嗰種記憶就似佢似係發緊夢，但係好短暫。離開咗古堡嘅時候咧。我諗佢記得翻嘅，我諗都係可能大概10% 左右啫，即係隱隱約約咯。但係嗰種感情嗰種令佢流淚嗰種感情咧，仍喺度。我問翻佢究竟發生咩事，佢唔知。總之佢去到某嗰間房，佢有種好唔開心嘅感覺，個心揦住痛嘅感覺咯，咁樣。咁呢種就係一種人嘅前世嘅。一種內在記憶啦，同埋去到某啲位特定咧，就會勾翻出嚟嘅。咁所以唔使話一定你要揾翻即係前世嘅嘢去諗翻。如果呢個女士係去到間
呢個古堡，佢勾翻起佢令佢唔開心、令佢傷心嘅記憶嘅話咧，咁佢會一路將呢個唔開心呢一個糾結帶到佢嚟今生嘅話咧，就好麻煩噶啦。因為唔係淨係你呢個 moment 係唔開心，你記得咁清楚你上世紀嘅話咧，其實你會將一條好似蝴蝶效應咁樣咧，係將你睇上一世嘅人物喺發生呢件事情嘅裏邊嘅所有嘅人物嘅線重新再牽連多一次，無論佢轉世咗投咗胎又好，未投咗胎又好，仲有靈界漂浮又好，你會連結咗之後，你會產生咗一個更加複雜嘅一個糾結，一個業債喺度嘅。本身可能你同上一世呢個人已經冇咗有分別啦。你諗翻上世嘅話，喺你今世嘅時候將佢做一個糾結，可能或者你要去揾呢一個人，咁你會產生咗另外一個業障喺度。咁至於喺靈體裏邊仲未轉世嘅話，因為你牽引咗喺度啊，拉到條線，咁佢亦都會俾你牽引咗一啲問題，令到佢可能未必轉世投胎啦，甚至乎可能已經你投胎咗，佢喺靈界裏邊，佢已經同你冇關係。你因為要牽翻呢條線嘅話咧，你會同佢可能產生一啲問題所在，一種糾結喺度咯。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係幾危險嘅一樣嘢嚟嘅。我覺得你活在呢一世就呢一世，喺當下就當下，唔好去諗過去嘅嘢。係啊，即係佛家都有講嘅，放下啦。係啦，放下好多嘢都唔好去再招惹一啲因果嘅嘢咯嚇。呢一個咁呢個女士亦都佢係佛教徒嚟嘅，佢信有因果輪迴嘅。咁所以第二日再問佢嘅話咧，佢係知道係有前世，但係佢唔會再記得裏面嘅細節，亦都唔會再想去諗呢個細節，亦都唔會追究竟點解去到嗰間房度佢唔開心，因為佢覺得我要活在當下，過去咗嘢就過去咗啦咁樣。咁因為好得意嘅唔係淨係一單 case 嘅，有好多朋友啦，跟團都係啦，去到某個地方，佢會突然間走嚟問我，因為乜我好似嚟過，好似好熟呢一度喎。甚至乎有啲同我講啊，我應該之前我發夢去過呢個地方喎。我嚟過呢個地方喎，咁樣呢個可能佢前世嘅生活嘅問題啦，或者係佢本身佢同呢個地方有感應都唔定嘅。例如非洲啦，都有好多呢一種情況出現嘅。因為我哋識有個非洲嘅巫師啦，其實係我哋 game drive 應該係點講咧？即係我哋睇野生動物揸嗰啲吉普車，我哋叫 game drive 嗰啲司機，有時喺肯亞東非嗰邊啦。咁好多村落嘅咧，馬沙拉嗰啲咧，或者其他村落嗰啲人咧，即係村長可能又係佢啦，巫醫又係佢啦，巫師可能又係佢啦，揸你 game drive 又係佢啦。咁我哋夜有時 safari 食飯整嘢嗰個 service， 我哋可能又係佢啦咁樣，即係一身兼幾職啦。我哋都有同佢傾過嘅。其實非洲人都相信有輪迴呢樣嘢嘅，佢哋相信佢哋冇係社會啦，佢哋相信咧佢哋嗰個族裏面最大嘅女性啦，族過身之後咧，佢哋就會擠咗喺間屋裏邊咧保護佢哋嘅。而呢個女性嘅話咧，佢會再輪迴嘅，再輪迴嘅時候咧，就會喺翻佢哋族裏邊再重新再生長過。咁佢哋咧就會帶啲啱啱出世嘅 BB 啦，就去翻呢個女嗰個最大嗰個女嘅佢哋叫做祖先啦，咁樣就會抱翻喺嗰度㗎。咁如果話嗰個 BB 女見到呢一個女嘅祖先，佢唔會承諾擠喺度嘅，佢係擠咗個情裏邊嘅，係去到笑嘅話咧，就等於呢個女仔就重新轉世翻嚟呢條村裏邊嘅，咁佢哋就會即係對佢特別好啊，教育啊各方面嘅嘢，同埋呢個女仔本身都會帶有一啲靈力嘅嚇，因為其實非洲係好特別一樣嘢嚟㗎，佢好多土人啦，好多佢哋嘅宗教啦，都係有，你可以叫女巫啊，或者係點講咧？
類似印度教咁啦。咁呢個可能話個聖女轉世，咁而家喺非洲嘅話咧，話呢個應該係佢哋嘅祖先一路轉世落嚟，累積咗咁多世嘅話咧，佢有一個保護佢嘅能力嘅。佢哋通常有少少預知嘅能力，咁佢哋係會睇翻佢前世俾佢嘅嘢嘅，咁就係喺翻呢條村落裏邊咧補翻俾佢哋㗎咁樣。咁但係你話呢啲通常係啲比較偏遠啲嘅非洲部落先至會有嘅，咁佢哋都相信人會轉世，有啲會轉世成為動物啦。即係好似我哋所講嘅落咗去畜生道啦，但係佢哋就唔係話佢做咗衰嘢落咗畜生道，即係我哋會講得佢話佢唔好嘅修行，就下世轉世咗落去做貓貓狗狗啊咁樣嗰啲嘅。咁佢哋相信啦，佢有啲會轉世成為保護佢哋嘅，或者由動物嘅靈魂轉世翻做人，又會 protect 翻佢哋呢樣嘢嘅。咁樣呢個係非洲啲部落係好相信呢一種學説嘅咁樣。咁而我哋所講，喂，你做咗畜生道喎，轉世咗去貓貓狗狗喎咁樣。咁有啲人話佢做咗啲唔好嘢先變成貓貓狗狗。咁但係有啲人就係話，有啲人你都相信，當佢轉世咗成為貓狗嘅時候咧，咁佢係比較單純啲嘅，同埋佢如果俾你領養到嘅話啦，咁佢亦都屬於一種福分啦。咁可能佢係喺度修行緊嘅。喺度修行緊嘅，因為你領養佢，唔使等佢風吹雨打咁慘咁樣嘅，咁所以亦都算係一件好事啦。同埋你領養到嘅話咧，都係一種緣分嚟嘅。咁你要對佢好啦，因為其實可能呢隻貓、呢隻狗，可能上一世係同你有啲關係嘅咁樣咯。我都信嘅，因為唔係話每一個動物、每一個人同你嗰個緣分尤其是貓貓狗狗，佢可能係你前世嘅甚至乎係可能恩人啊、親人啊都唔定嘅。咁你可能對佢嘅債未完，佢今世轉成貓狗都好啦，你要好 take care 照顧翻佢咯呢樣嘢。咁另外啦，喺好多案例嚟講啦，亦都有講到呢啲案例係關於呢個轉世嘅問題嘅。轉世嘅問題，咁有好多人亦都有，以前啲人都問過呢樣嘢我哋好記得有一個應該叫做我哋嘅同行即係同學兩識嘅同學，依家冇做啦。我係嗰時係喺唯一一次正式帶團去泰國咧，就係去布吉，啱啱海嘯之後，就帶一個賭廳嘅廳主去嘅。咁因為做我哋呢行咧，通常都係拜四面佛啦，即係送啲，即係會好接受一啲所謂嘅古靈精怪嘢多嘅。咁樣就我就嗰日就啱啱夠嚟7月14，咁我住完間酒店，俾啲燒晒啲燈㗎啦，咁樣呢個古仔之前講過啦，咁樣就又話換房啊，俾房我唔換咁樣啦。到第二日啦，咁我哋就出海啦，唔係去睇個 show，我記得去睇個 show 嘅。個 show 咧其實都悶悶地嘅，咁夜晚冇嘢做，咁啊撞啱佢，咁樣同佢傾開偈，咁佢又就啱啱拜完神，拜完喺泰國嘅，佢哋例牌會拜神啦，拜完神之後佢傾開就講起一啲轉世嘅嘢，咁佢就又問我啦，喂，琴日你有冇啲古靈精怪嘢？因為佢同我差唔多一齊到嘛，我冇。咁佢就喺度講起話，喂，你需唔需要前世啊？咁我都話信嘅，因為我學法科咁樣。咁就佢就講起，佢就問我，佢話點樣先至可以見到前世咧？同埋佢覺得個前世係泰國人嚟嘅，因為佢嚟到布吉嘅話咧，佢感覺好熟啊，好舒服咁樣，同埋佢今日去咗布吉間廟嗰度拜神啦，佢覺得佢曾經喺間廟裏邊做過和尚，同埋廟嗰個主持嚟講啦，就真係對佢好殷切啊咁樣。咁我話：咁你咪好咯，如果你真係嘅話，你去揾翻，即係起碼有啲息路俾翻你，去翻呢一個地方，俾翻你感覺都唔錯啊咁樣。咁佢又問我嘅，咁佢想更加知多啲。咁我話：你去到廟嗰度，既然嗰個主持對你咁好，你唔問翻個主持咁樣。咁因為佢又帶住班團友啦，又唔係好即係。你知問呢樣嘢好尷尬咁嘛，可能都需要好多時間。佢亦都自己好驚嘅，唔知佢前世做得好唔好咧，發生啲咩事咧咁樣咁樣。咁我哋嗰晚喺嗰度，即係嗰個我諗嗰個表演 show 場地冇咗啦。我哋喺度傾偈啦，傾完之後啦，咁就喺度等客人啦。
咁有個當地嘅泰國導遊就走埋嚟啦，我見佢都有帶住好多佛牌嘅，咁我諗佢都應該五六十歲㗎啦。我嗰時我講緊都廿幾年前廿五年到有廿五年前啦嗰時，去嗰個係咪廿五年啊？冇廿五年，南亞海嘯20年左右啦，我諗應該好似係咁上下，咁就去到就。嗰個導遊就唔係帶我嘅，係帶另外一團嘅，又唔係帶佢嘅，咁樣就走埋嚟傾偈，傾我呢度。咁佢原來佢係一個阿贊嚟嘅，咁佢就同嗰個我哋即係嗰個另外領隊講啦。喂，佢話你既然想試嘅話咧，其實好簡單嘅咋。佢話因為嗰個表演地方係荒山野嶺嚟嘅，佢話好簡單嘅啫。佢攞一盆水，跟住咧攞一紮樹葉啊，喺佢嗰個表演嘅地方攞幾塊葉，跟住喺盆水度就養幾養，跟住我見佢有裂口念啦，應該念啲法門啦，跟住就將嗰啲水咧就抹咗喺佢嗰個我哋嗰個另外一個領隊嘅眼同埋額頭中間個位置抹咗嘛，咁同佢講今晚你翻去瞓覺嘅時候啦，你就會睇你前世嘅嘢啦咁樣。咁但係之前咧，佢都講過嘅，同佢講，佢就話嗱，如果你肯睇嘅話，其實有好多危險嘅細節嘅嘢啊，同佢講咗，咁佢 accept 咗啊嘛。咁同埋都同佢講翻，你睇完之後，你睇好啦，你唔好 involve 好多嘢當睇一場戲就算數啦，咁樣咯。咁即係佢做嘅時候咧，其實我見到佢都心大心細嘅，但係呢一個導遊咧。中間亦都係講咗好多比較詳細啲嘢，我跳咗佢啦，因為關於啲好似人哋去做手術啊，要你簽好晒啲嘢啊，你做手術有咩反應啊，我唔負責啊 click 啦，仲要講到好長呢啲嘢咁樣啦。咁我企喺隔離啦，我就聽嘅啫。佢亦都知道我有啲即係學法科，但係佢都冇問我啦。咁因為呢一位嘅我哋嘅另外一位嘅同事咧，就好想知道呢樣嘢，咁就即係。俾封利是佢同佢做呢樣嘢，咁即係臨走之前就同佢眼啊、眉心啊，咁下咗啲水之後念念有詞。咁嗰個導遊都話啦，聽日夾咗行程咁會撞翻佢咁樣就翻去瞓覺啦。不過第二朝啦，我哋喺行程會撞到嘅，因為其實布吉嚟去都嗰幾行程嘅啫。我就問翻佢，喂，尋晚你瞓覺有冇見到啲乜嘢啊？咁樣，咁嗰個導遊亦都喺度嘅，就問翻佢你點樣，同埋睇下佢個氣息啊點樣。咁個導遊就話：哇，你氣息唔係幾好喎，尋晚嘅情況你點樣？你講翻俾我聽啦。咁佢呢個我哋叫 B 君啦嚇，簡單啲啦嚇，唔好成日佢呢個咩？阿 B 君就講翻佢尋晚沖好涼瞓覺。佢冇洗頭洗面啊！佢驚洗咗我啲水。我師傅嗰個導遊話冇問題嘅。佢瞓覺瞓到朦朦朧朧嘅時候咧，就開始聽到有耳仔有人嗌佢把聲咧喺耳仔都傳入嚟。咁佢咧就擘大眼。咁其實佢知道擘大眼，其實佢係瞓緊覺嘅，就開始見到好多畫面出現啦。見翻佢之前喺泰國呢個廟宇度係做個和尚仔啦。一路咧就做到老。個主持都好開心，好中意佢嘅。但係個主持嗰時咧係個僆仔嘅啫，即係話呢個佢前世去到70歲嘅時候，佢呢個依家呢個主持細個8、9歲入嚟做呢個即係和尚仔，即係講翻應該係70、80年前嘅事啦。咁跟住再倒敘嘅時候咧，講佢係入寺廟嘅時候咧，就睇到個屋企好貧困啦，好多唔開心嘅嘢啦，屋企人就發生問題啦。咁亦都係講過佢有結過婚啦，咁即係好細，佢話佢好細個結婚，但係一種種跡象，個之前個太太又離開咗啦，然後佢就入去佛門就做咗呢個修行，跟住就做和尚，喺度去到中，即係去到壽命最終完咗嘅，咁但係中間佢亦都見到最痛心就係見到佢父母同埋佢太太，因為當時。有個疾病啊，各方面嚟，真係走咗。咁嗰個導遊咧，就同佢講：你有冇去當時想去見翻你嗰個太太同埋父母？有冇 involve 咗呢件事情？因為佢好似發夢係第一身去睇呢件事噶嘛。佢有曾經同個太太喺夢裏邊講。
佢話我知道啲情況，我好愛你咁。但係當時個太太又好，即係佢話佢太太喺夢裏邊見到個太太好愕然，點解你要講呢樣嘢咧？咁樣啊，咁跟住佢好似倒敘法，跟住就醒翻。咁個導遊就話啊，我叫你唔好牽涉任何，你淨係睇好啦。但係好難 control 啊嘛，因為你見到個情況，其實你好似自己發緊夢，但係你又有少少清醒意識，知道依家係個前世嘅倒敘。咁佢話你好麻煩啊，咁樣呢個情況，你咁樣搞法，你翻到香港之後，如果有啲咩問題唔妥，你揾我，我幫你去解決呢一樣嘢啦，咁樣。咁佢翻到香港之後啦，咁就其實仲喺個心裏邊嘅，即係佢知道前世嘅，但係揞住個心度好唔舒服，佢就好想揾翻今世佢嘅父母啦，同埋佢嘅太太。咁但係人海茫茫好難揾嘅嘛，佢就成去問一啲去尋人嘅嘢啊，揾翻有啲其他嘅師傅啊，希望追到呢啲嘢。但係好多師傅都已經即係揾唔到啊，因為已經係上世同今世嘅事。我諗冇乜一個師傅，唔係冇，我係暫時未知道有呢啲師傅可以利用你揾到你上一世嘅人喺現世裏邊究竟喺邊個地方生活咯。咁佢就成日都掛住喺心裏邊，就牽引咗一種糾結啊！咁佢話，足之有一日佢就喺一個邊度咧？喺唔知馬來西亞，佢話唔係香港，就喺街度見到一個女人。咁呢個女人其實都已經有50幾歲㗎啦，50幾歲咁樣。佢好直覺覺得呢個係佢太太，因為嗰個女嬰都望一望佢咁好直覺覺得係佢太太。咁佢有種衝動，好想走埋嚟問呢個女人嘅。咁但係落去一個馬來西亞嘅女人啦，佢係香港人啦，咁就冇可能即係走就冇啲問題。喂，你係前世個老婆咁，人哋已經結咗婚，即係有仔有女啊，佢咁都已經第二個生活嘅啦咁樣。咁佢一路都好唔開心。咁翻到香港之後咧，就病咗一輪之後咧，佢就打翻電話俾當時嗰個即係嗰個導遊啦。嗰導遊咧叫佢翻去布吉，去翻嗰個寺廟度剃頭出家，做咗我諗1個月和尚到啦。喺裏邊咧就化翻佢自己所有嘅唔好嘅心情啊，去做翻啲事情啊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你知翻自己前世今生未必係好嘅。咁但係我知道呢一位嘅我哋嘅同行啦，佢做完和尚之後啦，就冇翻入呢一行啦，好似留翻喺泰國度繼續做和尚。即係佢知道前世係和尚，佢今世糾結咗一啲嘢，覺得好似佢做咗一啲業咁樣。咁佢繼續做翻和尚，希望今世繼續修行落去，希望下一世會過得好啲咯。咁呢個係我哋之後所知道嘅一個情況嘅，因為都隔咗好多年啦咁樣。咁過去咗嘅嘢就過去咗啦，真係唔好再糾纏喺呢度嘅。前世今生，即係前世係點都好，佢對你又點都好，我覺得活在當下係最重要咯。咁呢個亦都唔係屬於一個鬼故事啦，屬於一個幾奇怪嘅故仔嚟嘅。呢一個亦都係我大團裏邊啦，即係識到嘅、見到嘅嘢啦，甚至乎有啲團友都有時會講下嘅，或者你可能到某個地方，你覺得好熟面口會唔會係我前世經歷過嘅嘢咧？咁樣咁，我覺得就無謂深究啦。即係除非你話我前世擠就藏咗啲金銀珠寶喺度，呢個今世等錢用喎，記一記翻搲翻出嚟咁樣嘅啫咁好啊。咁好啦，呢個古仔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就上一集就抽咗牌啦，就其實嗰隻牌就即係當前大情況啦，亦都係講咗呢個心情啦。咁我今次抽牌我又唔想講翻啲咁 serious 嘅嘢啦，但係奧修禪牌就太過咩咧？太過犀利啦！佢講嘅嘢有時會分析得好詳細，同埋一種比較。唔係 yes or no， 係將個情況講翻俾你聽。咁所以其實學奧修禪嘅話咧係難學，但係當你
學識咗嘅話咧，你又肯運用嘅話咧，其實咧你睇嘅層次係好深，一個好深好深嘅層次，唔係 yes or no 咁簡單嚇，唔係擺個牌就話俾你聽點就點。佢一個好分析同埋一個好內心裏邊嘅一種分析力嘅。咁今次抽個牌係咩咧？過咗一個禮拜啦，可唔可我抽一抽？抽咩好咧？咁抽咩好咧？抽咩好啊？我問下我哋個攝影師，真係唔知問咩好。我驚抽啲好恐怖嘅嘢出嚟㗎。下個禮拜又再打風啊！上個禮拜已經打完風㗎咯，今個禮拜打風啊！佢話勁過之前嗰個咩風球？哦，又打風，不如抽下。我睇下隻牌俾啲咩我先啊！我都唔知抽咩啦。OK， 因為澳洲實在係太過令人哋可以講係唔好話講恐怖，因為佢係話咗好多嘢俾你聽。你如果用中式嚟講咧，佢係可以起咗一支大卦咁樣啊。我知幾時撤軍？哇！呢一啲局勢嘅問題喎，好政治化，我驚俾人哋追殺喎，真係呢樣嘢。哇！幾時結束戰爭？結束戰爭就梗係要睇下邊個啦。中啦，呢啲咁大陸嘅嘢，哎呀〜睇下先，問一問嚟緊嘅下半年喺邊度旅行最好？好，最適合去旅行嘅地方。成日都係褪我呢兩隻牌出嚟嘅，頂！又係呢隻，頭先擠到。我都未抽已經話，點解成日都係掟呢隻牌出嚟嘅咧？上個禮拜又係呢一隻，今個禮拜又係呢一隻。我問邊度去旅行好啊？點解整呢兩隻出嚟嘅咧？咁樣 OK， 好啦，等我睇下點樣解釋先，副牌話俾你聽。我問佢邊度旅行啫？嚟緊下半年。下半年得喎，呢個係東方，呢個係西方。咁唔係淨係東西方，我冇話 hea 你哋。喂，東方西方都知道東方西方啦。但係如果東方嚟講呢一個係好禪意嘅地方。東方我諗應該係你可以去一啲關於靈修嘅地方、禪修嘅地方，尼泊爾或者日本。日本一個禪修嘅地方啦，尼泊爾一個心靈嘅地方啦，係啊。咁呢個西方嘅白鴿，西方，我覺得應該係可以去下西班牙同英國。我唔係賣廣告啊，真係湊出嚟㗎。西班牙同英國係啊，你要去多啲，我覺得陽光好緊要啊。我覺得嚟緊咧，我哋啲人係要去多啲陽光嘅地方，曬你多啲啊，同埋光子係好重要。我哋要吸收太多光子啊！香港嘅光咧係黑嘅光啊，我唔識講，應該香港係一個光子俾兩粒黑子依附住嘅灰色嘅光。點講咧？你見到光，但係呢種光唔係明亮嘅光咯，係一層灰嘅光。香港一層灰嘅光，你要去一個好明亮、好 charming 嘅光嘅地方啊。西班牙啦，嗰個地中海嘅光其實係好㗎，會令到你個人裏邊嘅光子大動係好好，因為地中海嘅地方佢有海、有水嘅力量嘅 element， 有陽光嘅 element 喺度，亦都有風、火、水三個 element 係令到你身體裏邊嘅
元素啊，各方面嘢係會好舒服嘅。點解要英國咧？英國我叫你夏天去，唔係叫你即係冬天去。英國嘅夏天咧，佢陽光好充足啦，同埋英國係有好大嘅巫師嘅力量喺裏邊嘅。係啊，巫師嘅力量喺裏邊，你可以喺裏邊一啲地方可以令到你會有一種如果你係嗰個 protect 同埋去到你可以感受到白巫術保護你嘅嘢咯，去到可以你飲一杯嗰啲叫咩初菊啊，因為初菊係對於巫術一種 protect。你飲一杯洋甘菊嘅茶喺英國陽光底下係舒服嘅唔係話叫你為曬住陽光飲茶，其實有一個關聯性嘅。陽光、洋甘菊、初菊係會帶俾你一個身體裏邊一個能量一個潔淨，所以你可以去西班牙啦、地中海或者英國，唔好冬天去啊！呢一個就係尼泊爾同埋日本喺度禪修，應該話呢兩個係對你身體好好嘅，你身體裏邊潔淨咗啦，禪修咗啲嘢啦，再呢個係我哋叫好似灑淨，陽光幫你灑淨，呢個係修內心嘅。咁你兩個你自己都可以，我覺得嚟緊下半年應該要去做呢兩樣嘢。尤其是香港耐一陣，應該出去兜個圈，因為總之就離開香港你兜個圈係會好啲啦。你叫過下火又好，灑淨下又好啦。香港嘅光其實實在係太灰暗啦，係光淨係講光字好啦，後邊嗰3個字冇講。OK 大家明就明啦，唔明就算啦OK 啦，好啦，咁樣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喺度多謝大家支持啦。留意下我出 po 啦，埃及嗰度啦，因為等佢快啲，應該呢集出都價錢都出咗啦啩，真係埃及佬有時真係蠱惑嘅，有冇得講嘅？佢旺啊嘛，呢排超旺啊嘛，爆到七彩咁樣，咁就記得 share 數點讚啦，訂閱分享同埋推上啲啦，希望將我哋嘅節目啦，咁嚟緊我去完墨西哥翻嚟個亡靈節，我睇有啲乜嘢。話俾大家聽咧，同埋睇下有冇啲喺墨西哥魔法市場特別嘅嘢，又可以買翻嚟，或者睇下買少少紀念品翻嚟啊，特別啲嘅，或者睇下用咩方法送俾大家咁樣。咁就另外我睇下，希望盡快揾到個 workshop，咁可以同大家真係可以留喺香港做多啲嘢，同埋我都託咗朋友啦，喺尼泊爾咧就睇咗好多頌缽啦。佢揾咗好多真係超過120年歷史嘅老頌缽，因為佢嗰邊係印度人嗰邊尼泊爾嘅，咁佢有好多真係佢先生有好多高僧，佢真係用手做同埋珍藏咗好多好靚嘅頌缽，咁我之前佢都之前俾咗啲我睇過噶啦。120年啦，140年啦，唔係薄切嘅頌缽。我喺香港見過，哇，超貴真係咁樣。咁就同埋遲啲睇下會唔會開到個頌缽班啦。有啲跟我成日去旅行嘅朋友都上咗一堂噶啦。不過我唔係教嘅，我係幫你哋用金剛薩埵頌缽幫你哋清嘢嘅。咁但係需要有我自己嘅地方先得。咁我睇下揾下地方，同埋遲啲會留多啲香港咁樣就第一就好攰啦，第二就希望可以轉到啲，因為有個 message 俾我，應該要留翻轉一啲嘢噶啦，咁樣咯。咁好啦，咁就多啲留意我個 fans page 啦，靈性異空間係啦，咁樣咁我都係鋪喺度啦。咁同埋應該10月中咧留意下我有個 view 遲啲有個節目都有我份嘅，係啦咁樣咯，其中一集嘉賓啊，唔好講咁多，翻唔講得嘅。好啦，咁樣咁好啦，多謝大家支持，咁希望下個禮拜睇下可唔可以直播啦，我要睇啲時間，係啦，好啦 ，OK，好，拜拜。